呢度係 K11，由屋頂、牆壁都被大量嘅植物包圍住，結合咗城市同埋農業嘅景觀，將呢個商場同大自然結合，等你覺得好似沉醉咗喺個大自然嘅世界。好多時佢天花板同地下啲設計唔一樣喎，層層都唔一樣喎。呢度咧啲菱形幾得意啊！呢整嗰啲一條條咁，好似啲膠啊，呢啲膠啊，種啲膠樹啊。台頂幾得意，一條條嗰啲字好啲線條好不規則㗎，又整咗一揼揼幾得意。我覺得好得意啊！地下啲貼紙喎，呢個天台啊，呢度天台個花園。喺度幾得意啊！通紅色嘅唔同喎，呢啲鋪頭兩隻龜，哇好貴啊！兩隻龜好似唔知幾千蚊嘅呢度啲公仔。呢度啲模型鋪啊，賣模型嘅。呢度架車，依間時裝店幾靚喎，整得又係模型啊！史泰龍模型、超人啊，啲牆壁有啲公仔啊，佢特別多凳俾人坐喎呢度。我見呢間鋪頭啲袋吊得幾得意，一整張相凳啊，鋪頭設計幾得意啊，雀龍啊，我見又係幾得意，唔睇講都係得意啊。呢個啲花啊，頭頂唔同喎，曲線嗰啲紅色，天花板幾頂。呢個露天公園俾細路仔玩，星期六、星期日開放俾細路仔玩嘅，都幾大啊，幾多人嚟㗎？基本上佢哋嗰啲窮牛啊，喺尖沙咀碼頭唔買嘢都喺尖沙咀碼頭行到嚟呢度先走㗎。出翻去有啲牆啊，種晒花啊，幾大種晒花㗎呢度啲牆，全香港獨有啊！啲牆種晒花。呢度係 Ego 㗎，好似我冇落過去啊！呢個幾特別啊，覺得千秋凳啊，呢啲係俾人坐嘅。地下唔同㗎，真係層唔同㗎。幾通透啊！一格整到啲鐵線。呢個海洋公園。呢度鼻啊！呢啲圖案正門入嚟啲圖案就一抌本啊，咁有心機整啲圖案啊，正門啲鐵線、大蝴蝶，呢啲一棵咁嘅椰樹啊，成10000蚊棵啊，飛機過嚟嘅。牆整到好似樹林㗎，入邊啲牆，唔知係咪特登嘅？啲花園種晒花，埲牆種晒花啊！啲石磚啊，石磚啊，通透啊，啲格磚啊，有個窿喎，幾得意喎！